Hello，大家好，我阿 May 啊，今日咧就發一個咧一個一個古龍嘅呢個雕刻用咗古代嘅龍去雕刻我自己講真，我真係好中意龍嘅龍鳳我都非常之中意嗰種仲有獅子聖獅呢啲咁我自己有宗教，所以咧就唔會有啲觀音佛嗰啲咧，我係唔會有得買。咁呢個係大堂啦，赤木大堂啦，有推糖花喺度啦。咁呢個咧係基本上咧就係冇高拋光嘅款式嚟嘅喎，你見到啦？呢個係高拋光啦呢個冇高拋光嘅。咁咧，但係咧佢和田咗咧都係一個好柔潤啦。你帶佢摸佢幾下。摸佢就已經已經柔潤，已經好快咁佢出嚟㗎啦冇油冇剩㗎冇打油㗎。呢個和田玉呢一個礦商亦都係我成日入，亦都係真係喺呢一個同一個嘅礦商嚟嘅，即係見到我啲花胭脂花嗰啲咁嘅花嘅戒指咧，同樣都係佢嘅因為咧佢會知道一啲咧我哋呢個係一個龍珠啦，係咪帶一啲糖赤木藍，帶一啲糖嘅而家今日咧嘅天氣咧，陽光普照，波平嘅最好就係拍貨嘅時候。有陣時我要就天氣先至拍到貨嘅咁呢個咧57圈口，57圈口咧係大眾化嘅圈口嚟㗎，56、57都係大眾化嘅圈口嚟㗎。咁咧佢嘅寬呢頭咧係13mm，厚咧就係9mm，所以都唔細㗎同埋咧去帶糖而家咧我睇貨咧，我就好少咧去打燈嘅就咁咧我就會睇到佢靚唔靚，柔唔柔潤佢呢個冇拋光，佢都有咁嘅質素，即係你帶佢石頭最中意啲咩你個手裏面嘅溫度啦你嘅油脂啦，你嘅水分啦，佢哋係最喜歡㗎啦所以你帶住佢，或者咧你想去嗰種柔潤性嘅，你就咧去摸佢，睇電視摸下佢你甚至乎你唔乜嘢咧，因為點解你帶嘅話咧，通常咧都係呢一類，你個手接觸到面係咪帶佢喺呢個位？咁你面之後咧，你就摸下佢咯，係咪我有好多下好快㗎，佢摸日日都摸。2、3日，一日佢就已經摸到，第二日俾我睇到，哇！好似高拋光咁樣㗎，拎立立咁佢話呢拋光咁同你自己摸出嚟唔同嘅兩回事嚟㗎，嗰種嘅柔潤。咁但係你話高拋光之後，我可唔可以磨翻柔潤？絕對係可以㗎，只要佢係天然嘅。你有時候呢個你越摸佢咧，嗰種柔潤咧，話俾你聽係唔同嘅，同你嗰個拋光嗰個質感咧係完全唔同。你自己摸佢嗰種柔潤，嗰種靚咧，真係你攞翻買翻去，你捽佢1個星期，你就會知道我講乜嘢。有啲人叫做包漿，其實我都唔明點解你會叫做包漿，又冇漿去包住，係咪？點解？即係你摸到佢好似高拋光，好柔潤潤滑好靚咁樣，好光澤，嗰種光澤得嚟咧係好柔潤嘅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個糖法咁大拍片咧，我想俾客人咧去睇清楚嘅話咧，我都會打一個燈俾大家去睇下嘅咁咧打燈之後咧就冇搽油㗎，我睇貨唔中意搽油㗎我即係俾人知你總就知道㗎啦。咁佢有一啲嘅糖花啦，我唔知對我嚟講，我好中意天然嘅花紋嘅，我唔係好中意好公式嗰種，即係公認咗咩叫公式，因為每一個石頭佢都有佢自己嘅公式喺度嘅。呢個公式嚟講咧，就係佢嗰個價值啦標價啦咁所以咧實有一啲咧係高貨，有啲嘅標準嘅價就係好似呢一種咁樣啦，全糖啦、透啦，呢啲咧就係貴嘅啦，係咪即係呢個係一個主要嗰個公式嚟講咧，咁睇係呢啲咁樣啦咁但係我喺我自己嘅買貨裏面咧，我中意有花紋嘅，我中意有天然嘅花紋，所以我經常咧唔會入主流公式嘅貨品嘅。咁但係呢個因為太靚，因為佢龍啊嘛，佢又咁靚又平，咁所以我入但係你見到咧，佢都係鴛鴦色嘅。
佢都係冇。咁人哋主流嗰啲咧就要啲嘛，要一個色系啊，又咁樣啊成。但係喺我嚟講咧，唔係嘅，我中意花紋。我反而我覺得天然嘅花紋係佢嘅大自然嘅藝術品。喺度睇下佢有個天然呢個糖花喺度，糖因為花。但係咧，你嘅視覺咧見到佢都係赤木藍咁樣啦，但係帶一啲嘅糖花喺度。要帶呢啲糖花咧，我就要打燈咧，俾大家去睇咧先睇到。呢個係大自然嘅藝術品嚟噶嘛，係個花紋。雖然咧，因為咁如果有呢一種嘅話咧，如果呢一隻手鐲係呢一種嘅話咧，個價當然係唔同啦嚇。咁嗱，佢呢個過燈嘅程度啦，咁當然啦，佢冇我呢一隻嗰個過燈嗰種咁嘅通透，咁但係咧佢都唔差你啊，因為點解啊？佢有糖花喺度啊嘛，係咪？佢有糖花喺度啊，但係佢都過到咁樣。佢都幾細喎，係咪？以呢個價錢就仲有啊！以呢個價錢嚟講，因為咧全部都係糖花嚟嘅咁所以咧佢個我重咩晒，同埋咧我重新再俾大家睇下過咗，因為咧佢有好多糖花喺度，係咪？咁所以咧佢個過燈嚟講咧，唔會有呢啲咁高啦。但係我好中意呢個糖花，同埋呢個係一個龍嘅雕像，咁所以我就入啦。基本上咧，我好少入手鐲，因為手鐲即係賣貨好麻煩，因為我哋網購，我哋網上面購咧最緊要咧就係方便，同埋有啲客我中意你一對有冇呢個 size， 冇呢個 size， 唔好意思冇啊。佢一個石頭咧，佢只係做到佢符合適嘅 size。我變咗我嘅入貨咧，我只係入一啲咧大眾化而係嘅 normal 嘅 size 嘅話咧，我又要睇佢嗰個價錢咧，亦都睇佢靚唔靚啦。因為佢吸引到我先會入嘅。如果咪基本上咧，我所有嘅手鐲咧，我都好少入貨啦。咁好啦，而家咪我就帶嚟睇下呢個係57啊，我帶咗未啊？帶咗啦，57。記得睇呢個4個骨位嚇，我呢個57圈口嘅，我最細可以帶到53，用番梘可以帶到52咁樣。咁要睇啦嚇，睇你自己本身啦。一個古龍糖嗨高貴，係咪？一啲都唔好高貴，非常之高貴，靚呢隻顏色。襯衫容易，絕對唔老土噶大家睇到我戴就要知道噶啦。呢顏色呢啲唔老土唔靚嘅呢啲所以有啲怕戴玉好老土咁樣我。你放心，我入嗰啲你一定戴，唔老土嘅，完全係。Hello， 大家好啊！咁大家進入我個 YouTube 頻道呢，請你先訂閱。訂閱咗之後呢，我出片呢，佢就會通知你噶啦。咁樣可以直接拉落去睇，但係呢，佢就唔係睇好多嘅啫。咁呢，跟住呢，你可以撳呢個影片，係啦，撳影片，影片呢就會好多，你可以去睇噶啦。睇任何一個，然之後點入去，點樣去更改呢個像素呢？因為通常 YouTube 呢，佢嘅設定呢都係100幾至200幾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個，好啦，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花嗰頭點開之後呢，就睇畫質畫質嗰頭進階，將你嘅有嘅數字最高就你就剔佢最高噶啦，因為我所有嘅片都係4K 嘅，要睇翻視乎翻你嘅電話啦、你嘅電腦啦、你嘅電視咧支唔支援到咁高噶，唔緊要噶，你剔翻去你有720或者1080，你就剔翻去最高嘅像素就可以噶啦。然之後加大影片個畫面咧，可以撳呢個四方形啦。係咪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嚇？咁定格睇 Play 定格定格再點翻個畫面就會好清晰㗎啦嚇。然後再 Play 褪後向左點2點，佢就會褪後㗎啦。向前向右畫面嗰度點2點，佢就會向前㗎啦。
好，當你縮翻個畫面呢，點翻出翻去呢一頭，出翻去呢一頭。好，跟住回翻去，咁呢就會出翻去我呢個大頁嗰頭，繼續往下碌噶啦。咁可以睇得我之前係其他貨品嘅影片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呢個 channel 咧就不設留言嘅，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呢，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仲有呢個 IG，仲有呢個旋轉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呢，就睇實物購買嘅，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如果咧對礦物咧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仲有要開埋嗰個通知小鈴鐺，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多謝支持。多謝你睇到尾啊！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就分享我嘅遊記嘅。咁咧就係睇呢頭 May Show 係啦，就係呢頭啦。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咧，請過去訂閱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